到底小朋友有啲咩係佢咳咗咁耐啦，已經咳咗幾個月啦，係真係需要注意嘅，需要去戒口啦。有啲咩係真係完全唔食得噶啦。然後更加多家長會問嘅，咁可以煲啲咩呢？嗰啲湯包啱唔啱佢呢？咁今日呢，我哋個 topic 啦就係講關於咳嗽嘅戒口啦、忌口啦，同埋醫囑等等嘅方面嘅嘢嘅。嗱，試完咧呢一排啦，就流感嘅高峰期啦。咁其實唔單止流感嘅，除咗一般嘅傷風感冒啦、外感啦、流感啦，再加埋甲型流感啦，甚至乎仲有 RSV 呢一隻比較特別嘅病毒啦、手足口病啦。再加埋其實 Covid 咧就一路都仲存在緊嘅，炒埋咁多嘢咧，咁依家見到嘅所有。我哋統稱都可以叫做外感啦，咁所以出現嘅情況咧都比較複雜，比較多變。我哋要令一個咳嗽可以完全好返嘅話咧，咁其實各方面都需要配合嘅，包括埋平時嘅飲食啦，需要戒口啊，咁其實呢幾方面咧都好重要嘅。好啦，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啦，第一樣我哋會講嘅就係甜食呢一方面啦。甜食即係所有嘅甜嘢啦、雪糕啦、朱古力啦，咁甚至乎係一啲有夾心嘅，例如係餅乾啊、零食啊、糖果啊，又或者再去到只係一啲例如生果，例如比較甜嘅芒果啊、香蕉啊等等啦。咁蜜糖呢一個咧，嚴格嚟講其實都屬於偏甜嘅。但係呢一個我哋稍後會再講多少少。咁仲有啲咩咧？例如山楂餅啦、大棗啦呢一啲咧，都屬於甜食，但係相對呢一啲咧冇我哋啱啱講嘅真係好典型、最經典嘅呢一啲嘅零食啊、甜食啊呢一方面咧，嗰個傷害性咁大嘅。好啦，咁點解唔可以食甜嘢咧？咁其實呢一個都幾 common sense 嘅，食甜嘢就會惹痰，惹痰就會咳啦。咁喺中醫角度啦，點樣去解釋呢件事咧？我哋中醫會話脾為生痰之穴，肺為儲痰之器，即係我哋個脾胃係產出我哋一啲痰液嘅一個臟腑嚟嘅。個肺啦，個肺咧就係攞嚟儲存呢啲痰液嘅位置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如果會不斷有痰嘅咧，咁除咗關我哋嘅喉嚨事啦，關我哋個肺係咁咳嘅有痰啦，跟住其實都會同我哋個脾胃有痰有關嘅。咁呢一度咧，我會想分享少少有一個 case 啦。咁其實佢比較奇怪嘅，佢已經病到好翻，都可以話100% 好翻噶啦。但係佢就硬係 keep 住都仲有啲痰啊，成日有啲痰黐住啦，又唔會特別咳嘅，淨係有啲痰黐住，好唔舒服嘅啫。咁其實呢一種咧，我哋要分翻到底佢係一種脾虛嘅痰啊，係一種肺部傳出嚟一啲同外感相關嘅痰啊，定係其實呢個係一個身體保護機制出現嘅痰嚟嘅。咁呢幾種痰都係唔同嘅。第一種嗰個因為脾胃產嘅，因為我哋個脾胃太弱啦，我哋脾胃咧正常可以一路咁樣碌咧，可以運化嗰啲水液啦，咁令到嗰啲水可以一路 keep 住喺度喐緊咧，嗰啲水就唔會停低聚埋咗，變成一個痰液噶啦。而如果個脾胃差咗啦，佢冇一個運化水液嘅功能喎，咁呢啲水就會開始聚下，咁就會連液成痰噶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咧會係一個產痰嘅機制啦。如果我哋脾胃差嘅時候，啲痰係會多咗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係呢一種因為脾胃太差而不斷有痰嘅情況咧，我哋最主要嘅一定係見脾胃化濕。咁第二種啦，外感導致嘅痰咧，咁我哋呢啲第一步一定係要發汗解表啊，即係處理咗呢啲外感啦，去清外感嘅方法，去同時清埋啲痰嘅。用藥嗰方面咧，咁就主要都係一啲茯苓啊、陳皮啊呢一類啦、半夏啦呢一啲藥，咁會比較適合去處理呢一種外感嘅痰嘅。仲有第三種啦，第三種痰呢個比較特別嘅，咁其實呢一種咧就會比較多見係一啲外感比較後期啦，已經病到七七八八，剩翻尾聲，但係都仲一路咳緊啦，乾咳，一路乾咳緊得嚟，又好似又有少少痰去翻個喉嚨咁喎。
咁呢一種咧，其實就係因為我哋不斷咳得多啦嘛，個喉嚨就開始唔舒服啦，個喉嚨開始乾啦、dry 啦，同埋甚至乎有少少損傷咁樣啦。咁喺呢種情況咧，身體為咗保護你自己，咁佢會有一個想滋潤翻你個喉嚨嘅減少佢損傷嘅一個機制嘅。咁佢可以做啲咩咧？就係會整啲痰出嚟啦。咁呢個係身體保護機制出現嘅痰，去潤翻你個喉嚨，等你冇咁容易不斷喺度摩擦佢，不斷咳啊，令到佢損咗痛啊，咁樣等等嘅狀況啦。咁所以咧，去處理呢一種拉屎嘅痰咧，一般嘅化痰方法啦，又或者頭先講嘅健脾胃方法啦，咁呢個對於呢一種痰咧，個效果都係爭啲嘅。咁呢一種反而需要用一啲清潤嘅方法啦，係真係要滋潤翻個喉嚨，同埋係滋陰嘅方法啦，去潤肺啦。咁呢一種例如係枇杷葉啊、玄參啊等等啦，咁桔梗都係啦。呢一種方法去處理個痰嘅。咁所以咧，首先要分到唔同嘅痰去引起嘅情況，跟住再用翻相對嘅方法去處理佢，咁個效果就會好啲噶啦。然後啦，又翻去呢個甜食嗰度啦。佢引起嘅痰就係因為佢令到個脾胃差咗，個脾胃會不斷生痰生濕，跟住最後就令到你會不斷去咳啦。咁所以咧，甜食呢一個最主要就係影響緊我哋個脾胃啦。第二種啦，生冷食物。生冷食物嘅話咧，呢一個其實我覺得要界定一下咩叫生冷食物先嘅。生冷食物其實係分咗生食同埋冷食兩樣嘢嘅。生食嘅話咧，講緊係任何嘅未煮熟嘅東西啦，包括埋生嘅菜啊，例如係沙律菜啊，例如係一啲未煮過嘅一啲車厘茄啊，咁呢啲其實都係屬於生嘅。咁仲有水果呢啲絕對係啦，都係未煮過噶啦，都係屬於生食嘅。至於冷食咧，第一個講緊佢個溫度係凍嘅嘢食啦。第二個我哋講緊個性味係凍嘅，例如係一個梨咁樣，個梨咁成日都話佢係好寒涼噶啦，啤梨啊、鴨梨啊呢啲都係啦，一個梨。咁呢個梨係咪我哋煮熟咗佢，甚至乎用高溫燒、用炭燒、用 BBQ 去 BBQ 個梨，咁係咪佢就會變翻溫性呢？唔係嘅，其實佢個性味都依然係寒涼嘅，所以其實單純改變佢個溫度，單純擺喺室溫嗰度解凍啦，其實佢依然係屬於一個寒涼性質嘅東西嚟嘅。咁呢個係唔會改變咗佢係屬於生冷食物呢一部分嘅影響噶咯。咁所以呢一個大家係要留意嘅。咁生冷食物啦，點解又會令到個咳嚴重咗呢？因為生冷嘅嘢咧，會令到個寒氣會凝聚，咁樣同樣都係會出現一個生痰嘅狀況嘅。而生冷食物第一個啦，佢會傷害到個脾胃啦。我哋脾胃平時係中意一個比較暖嘅狀態嘅，咁所以一啲凍嘅狀態咧，都會令到佢冇咁舒服嘅。咁都凍親個脾胃啦，凍親個脾胃，咁佢就會開始生痰啦、夜痰啦，咁就會出現呢啲情況噶啦。仲有第二個，佢都會凍親個肺添嘅，唔單止凍親個胃嘅。咁凍親個肺啦，同樣都會令到佢寒凝嘅狀態咧，寒凝氣聚啦，咁佢都會相對容易啲，令到啲痰都會積聚咗喺度嘅。咁所以呢一個都會導致咳啦。跟住仲有第三個，未必係關啲痰事啦，而係嗰啲生冷嘢可以直接令到你個氣管收縮啦，會刺激到佢啦。咁所以最後都係會令到會咳嘅。呢一個就係因為佢個寒氣寒凝，而導致個氣管受刺激，咁就會咳噶啦。好啦，再去到煎炸食物啦，煎炸食物點解又唔可以食呢？因為咧，我哋頭先講啦，寒嘅、生冷嘅有機會令到啲痰凝聚咗啦，咁呢個會導致咳啦。但係同時，除咗寒嗰邊會導致咳啦，熱都會過熱都係會導致有咳嘅。煎炸嘅食物啦，煎炸熱氣嘅嘢啦，咁會令到個肺會燥咗啦，一個 dry 好 dry 嗰個乾燥嗰個燥啦。咁喺呢個燥嘅狀況咧，有機會導致一個叫黏液成痰嘅狀況嘅，因為太熱啦。呢一個又講個比喻啦，咁就好似係你煲粥咁樣樣，你由一開始佢係一啲稀嘅粥啦，不斷煲，咁佢會越煲越結，越煲越綿噶嘛。
佢開始綿到一個結結地嘅狀態啦，你再繼續煲，咁佢咪會開始結到變咗一嚿嘢咯。咁其實我哋身體入邊嘅痰就係呢一個狀況啦。咁我哋身體有正常嘅水液啊，有滋潤啊，有津液啊，有我哋嘅口水啊，咁呢一啲係正常嘅液體嚟噶啦。咁當身體又熱啦，有呢啲煎炸嘢，好似抌咗把火落去咁，咁佢不斷喺度煲，不斷煲咁，成個身體處於一個比較熱嘅狀態咧。咁最後呢一啲正常攞嚟滋潤嘅液體咧，你就好似煉丹咁樣啦，一個火爐咁樣喺度煉住佢啦，煉到嗰啲液體咧就會變咗做痰啦。好，跟住最後咧，仲有就係雞呢樣嘢啦。咁雞呢個好多人都問啦，咁係咪感冒就唔食得雞啦？咳又食唔食得雞啦？咁雞呢一個咧就比較特別嘅。咁其實一般咧，我自己都唔會叫小朋友叫人咳嘅時候需要戒雞嘅，因為佢係屬於一個比較補益啦，同埋佢係係咯滋補嘅作用啦，係屬陰嘅。咁當個人係處於嚴重傷風感冒最爆得最勁嗰一下，咁你當然就唔好食雞啦，因為佢滋補嘅作用咧，會令到你個感冒咧更加難纏、更加難醫嘅。但係去到尾聲啦，去到後期剩翻少少乾咳，一路好前面硬係都清唔到啲味嗰啲咧，咁呢個時候又食唔食得雞咧？呢個其實我會話真係好因人而異嘅。咁我之前有個小朋友啦，佢每次咧去到尾聲噶啦，醫到七七八八噶啦，咁應該要好翻噶啦。跟住每次就係因為食咗少少雞肉，食咗啲雞皮，食咗隻雞翼，甚至乎嗰次last嗰次啦，滴咗啲綠湯寶有少少雞精落去啫。跟住最後佢又重新咳過啦，跟住又要重新醫過啦。咁最後令到成件事就不斷拖，咁就醫咗好耐啦。咁呢個就真係好因人而異嘅，呢種情況比較少見嘅。我會話呢個可以即管試一試，睇下個雞會唔會直接因為佢嘅木氣生發，雞嗰個性味會唔會因為佢嘅生發嘅氣令到你即刻咳咗嘅。咁如果其實冇乜事嘅，咁就照食都冇所謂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其實我覺得最簡單嘅分法啦，到底啱唔啱你自己小朋友食呢？最簡單嘅，分咗佢性味先，分咗寒同埋熱兩樣嘢先。咁如果你嗰個係一個寒咳嘅話呢，咁就唔好食一啲係寒涼嘅嘢啦。而如果你係一個熱咳嘅話呢，咁就唔好食一啲溫熱嘅嘢啦。寒咳嘅話，佢主要嗰個咳就比較典型咁樣咁樣咳啦，跟住啲痰呢，相對會比較清啦，咁就冇咁唔會咁結塔塔嘅。而如果去到熱咳啦，第一啦，佢會成個過程會比較激烈嘅，跟住第二個就係佢啲痰會比較結啦，甚至乎會去到黃綠色嘅痰啦，跟住甚至乎啦，呢個唔一定嘅，但係可能佢會鼻孔都會 feel 到有啲熱氣一路噴出嚟啊，跟住佢大便可能都會 either 係好瀉嘅狀態啊，又或者去到係便秘嘅狀態啊，咁樣都會有嘅。咁如果啦，你真係完全分唔到自己嗰個咳到底係寒咳定熱咳啦，咁我就會建議咧，寧願過嚟諮詢一下我哋嘅專業意見啦。